號選手大力婆。哇！咁大力嘅，喂，咁多神聖，跟我嚟啦，唔好講咁多。為咗我哋嘅勸者，我哋要努力啲啊！知唔知啊？知。咦，志康，你今次又帶咗啲新嘅社員嚟操練啊？係啊，咦，呢個邊個嚟㗎？呢度話我哋嘅勸社運動團咯，專係提供一啲訓練俾我哋嘅運動員啊嘛。係幾快？咁你帶我嚟做咩啊？我梗係帶你嚟訓練啦，訓練圓球推爆個大婆啊嘛。嗱，然後咧就最主要咧就係手嘅力啦。如果你想贏大力婆咧，好似係咁做想象啊。喂，你哋唔好偷懶，起身睇咗示範俾你睇。做掌上壓，手要平放，落去90度請翻嚟 ，come on！ 你跟住一齊做，如果唔係俾人大力婆啊！好啦，而家開始就開始啦，1、2、3、31，撐3下㗎，34、35，非常好，休息5分鐘。經過一段時間努力，阿娜依家好勁啦！我而家充滿力啦！係，呢段時間好努力，而家翻去運動場展示力量啦，行啦我哋，係咪充滿信心啊？而家係啊！去推爆大力婆啦！好，有請我哋嘅2號選手賴次電。哇，好勁啊！佢破了大會紀錄。喂，做乜嘢啊？我係帶你走啊！行啦，一齊走先。呢個就係勸社運動團啦，即係提供啲訓練俾你哋噶嘛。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訓練啦佢。嗱，我就係短跑部嘅教練，而家咧我哋就會訓練一下你短跑，即係100米可以贏到對手嘅。100米咧講求就係起跑嗰陣嘅反應啦、機動啦同埋起跑嘅能力嘅。我哋等志康同學示範一下啦。準備，on your mark, get set, go！見到咧，志康同學擁有咧就係跑嗰下嘅機動啦，跑嗰下啲嘅反應啦，同埋跑嗰下嘅起動能力嘅。所以我哋而家就會教你呢3樣嘢啦，要學下啦。我知道啦。嗱，而家就會教你哋起跑嘅動作。首先咧，半樽喺條線嘅上面先，右腳就做重心腳，左腳咧就要成90度角，之後再將你對手咧放喺條線度，同你嘅膊頭平排，冇錯啦。我有媽咋，係啦 ，win 嘅 set 之後先握上去，係啊，再講我有媽嘅 set go。我就係跳遠部嘅教練，而家嘅時間我就會教你跳遠，等志康教練示範下啦。而家等我試一次啦。你哋已經經過長時間嘅訓練啦，你哋已經學有所成，快啲去運動場搞掂啲對手啦！長實為小跑大會嘅為，今次勸社拎咗全場總冠軍，你有咩感受啊？我超級開心，好彩我報咗3項，所以我先攞到3個金牌咋。但係聽聞你當初係冇決心可以贏到嘅喎。係嘅，不過好彩得到一班勸社嘅社幹事支持，帶我入到去運動團，所以我先可以有咁好嘅成績，都要多謝所有勸社社幹嘅鼓勵。